Hello，大家好，我係東向。我今日咧嚟到中山南朗感受海康城啊，感受海康城啦。咁我依家咧就喺佢呢個大街第9期嘅一個沙盤呢度啊。感受海康城咧，佢依家賣緊嘅，佢價錢係有相別嘅，因為咧有啲係兩梯6伙，有啲係兩梯4伙。嚟行過嚟啊，好似我哋依家賣緊嘅賣緊嘅呢個二座咧就係兩梯6伙嘅嗱。有96噶啦，東邊位係96啦，然之後呢兩伙咧都係96嘅，03、04、05、06咧都係96嘅，然之後後邊嗰兩伙咧就係116嘅，咁呢邊都係喎，深洞都係一樣噶，二座、3座、4座都賣緊嘅呢個4座咧，佢嘅單邊位啊，兩邊嘅單邊位咧就係133嘅，咁前邊兩伙咧就係107。咁佢嗰啲單位咧，107同埋呢個96嘅，嗱，佢呢啲單位咧係戶型咧係一樣嘅，戶型係一樣嘅。咁呢個盤咧純屬係退休養老自住退休養老啊，冇其他嘅一個需求。一個咧就係呢邊咧有一條輕軌喺度經過，喺呢個方向咧往南嘅方向就有嗰個珠海北站。咁喺呢個屋苑北邊咧就有一個翠亨站就係輕軌站嚟嘅。咁我哋呢個盤咧，好似佢哋96嗰啲特價單位咧，一般做喺嗰個表嗰度啦。最低可以做到零首付，好似有一套3樓咧，我哋就可以做到零首付。咁大多數咧，基本上5000到1萬就可以上車呢個盤。如果係96嗰啲月供，大概係3800到3900就可以上車直接月供嘅，冇其他嘅一個套路手續費直接上車嘅。如果係嗰啲大積單位咧，例如話116嗰啲單位咁就5000幾啦，134嗰啲咧就6000幾嘅一個月供基本上首付1至2萬就可以上車大多數1萬以內都可以上車㗎。咁大積嘅嗰啲單位咧就要多啲。咁佢呢個樓盤佢呢樓盤就有呢個不利因素，就喺呢個位置嚟。不利因素9期6區嘅一個用工工時，呢啲係政府要擺出嚟嘅。例如話你哋過嚟睇就要過嚟呢度望下啦，因為你買嘅嗰間樓下有咩？有公交車站有冇有垃圾站有冇係咪？我哋講幾點嗱，呢個海康城6區嘅一個不利因素本東東面有輕軌距離本項目最近嘅11座64米。本項目南邊咧1座、2座、3座靠近市政路，就係2座同埋3座靠近市政路，設有公交車站站台，可能會受到部分嘅噪音影響。咁3咧，本項目周邊地塊咧存在建設施工呢啲問題反正佢會講得好清楚講得好清楚，所以我哋過嚟呢個盤睇每一個樓盤都係一樣嘅，都有呢啲不利因素嘅一個公時，所以我哋落定之前睇清楚費事到時你落定咗之後，哇！原來呢度呢一座我買嘅呢一座原來有個公交車站我唔中意，唔好咁，我哋睇清楚，然之後再落定呢啲就係第6米樓嘅一個技巧嚟嘅。咁我哋依家咧就去周邊嗰度睇下，仲有佢嘅一個示範單位。不過呢度咧大多數都係臨時嘅一個示範單位臨時嘅示範單位冇實體樓睇嘅，睇唔到實體樓冇計啦。咁睇你自己接唔接受到，你買呢啲盤係嘛？咁我哋呢啲項目咧就回贈4萬呢個項目回贈4萬，所以可以幫你做到零首付，甚至5000、1萬都可以上車，就係呢個盤咁我哋依家過去望下先。咁我依家咧就喺呢個海康城9期呢一期咧就係佢依家賣緊嘅。依家呢條路咧就係望海路直行過去咧就係珠海嘅一個北圍啦。所以咧呢個位置係同珠海同埋中山嘅一個交界咁我依家睇下帶大家再去望下呢條商業街。其實感受海康城咧呢條商業街佢好成熟噶咁好似公交車站都好多條線。你睇下我哋依家右手邊或者係左手邊已經有人等緊呢個公交車。咁兩邊咧你睇下兩條路咧已經停滿晒車好似呢條街咧超市深和超市宵夜店做門窗中國移動藥鋪
天貓電器啊。不過前邊嗰度咧，我今日見到有新開咗一個錢大媽錢大媽買餸都 OK 㗎嚇。咁宵夜鋪啦，地產公司啦，龍宮豬腳飯。咁如果我哋要返去香港嗰個深中直通巴就喺呢個位置坐嘅。就喺呢個位置公交車站呢個公交車站唔錯嘅好似去深圳嗰啲咧都喺呢度坐。咁呢度咧就係佢嘅一個大門口嚟嘅。呢個湛江羊肉煲陝西麵，反正咩菜式都有嘅。就喺呢度啲屋苑嘅一個門口啦，屋苑嘅一個門口啦。咁水果鋪煙鋪肉鋪係咪啊？呢個好齊全嘅。我今日帶大家去兜一圈裝修公司亦都好多我哋呢個盤咧，再講一次咧，就依家咧就回贈4萬嘅所以咧你基本上大多數房咧5000就可以上車噶啦，5000到1萬，甚至有啲戶型，例如話佢真正嘅一個特價單位咧，有啲可以做到零首付嘅咁如果九期呢一區咧，7區呢度係屬於7區7區呢度咧，佢樓下就冇商鋪嘅呢個位置咧就冇商鋪，不過前邊有個幼兒園呢度有個幼兒園。咁呢個位置咧都係再落前邊咧就係珠海嘅北圍啦，好似醫院嗰度都好豐富嘅，新建咗一個甲級嘅醫院，依家建緊嘅，所以呢度食嘢買嘢都方便嘅好似我哋依家賣緊嘅呢個錦繡巷城嘅一個落區賣緊嘅就係嗰兩座綠色外網嘅兩座，2座同埋3座，2梯6伙嘅就係呢個位置啦，就係呢個位置2梯6伙呢度係2座，呢度係3座，依家咧都差唔多封頂噶啦，呢個位置差唔多封頂噶，差唔多封頂右手邊咧係啲工地啲中午食飯因為依家咧都差唔多12點差唔多12點呢棟玻璃外牆嘅，佢係佢嘅一個寫字樓嚟嘅，係佢嘅寫字樓。再過嚟咧就有塊空地，再過嚟呢度呢度有塊空地。應該都起住宅㗎。咁呢條咧，前邊呢條咧就係港珠輕軌嚟嘅。我哋往南右手邊就可以去到珠海北站，大概2.6公里啦。如果往北咧往北嗰個方向咧，就係有個翠亨站，所以呢度交通好方便㗎。再落去咧，呢啲地咧都係呢個猛接嘅，下邊嗰啲地咧都係猛接嘅，大多數都未建。大多數都未見，咁喺呢邊咧，依家因為佢未見咧，就荒涼啲，就荒涼啲。不過如果有好多朋友你純屬係退休嚟講咧，其實呢啲配套已經夠用㗎啦。第一個夠平，第二個咧配套有。你睇下呢度，佢呢個小區屋苑嘅後邊咧有個公交總站，呢度有個公交總站嘅。喺呢邊咧就有一個公交總站睇下呢度公交總站就喺呢個錦繡巷城第9期嘅一個東面就係公交總站。再落嚟少少咧，呢度有個卓立市場就喺呢個位置，舊年新開嘅卓立市場。我哋今日兜佢一個圈兜佢一個圈。
以前咧呢塊地佢都係啲爛地嚟嘅，都好爛嘅，好荒蕪嘅嚇。之前好似錦繡康城一期嘅別墅咧，好多客戶過嚟呢度買嘅時候係俾人呃過嚟買嘅嚇。之前真係好荒涼嘅。嗱，到咗呢度咧，就有一個社區中心啦，南龍街道社區咩服務中心啦嚇，9期嘅體育館啦，呢度有個體育館啦，有游泳池啦嚇，喺呢個位置。嗱，呢個9期嘅一個北邊啦，呢度就係9期嘅北邊啦。反正佢好多商鋪咧已經有開咗啊，已經開咗啊，所以咧喺呢度嘅生活配套係絕對冇問題。如果你要去大嘅商圈咧，就要去到珠海同嘉灣嘅一個寶龍城，喺呢度打個的過去咧，都係2.5公里左右啊。喺呢度咧就缺乏過一個大商場啊，大商場就係2.5公里左右啊。咁我哋依家咧就入去睇下佢嘅一個示範單位。咁我依家咧就喺呢個錦繡康城105嘅一個交樓標準啦嚇。佢嘅交樓標準咧就係簡單嘅一個交樓標準嚟嘅，好簡單嘅嚇。好似佢賣緊嘅96、98都係呢個戶型嚇，都係呢個戶型。咁好似我啱計咗一套嚇，有一套3樓嘅，基本上咧零首付可以上車，就係呢個戶型係3樓嘅，就係嗰啲低樓層嘅嚇。低樓層嘅月供咧就係3900左右嚇，3900嗱，感覺下呢個廳係嘛？邊咧就係一個 L 字型嘅一個廚房，好似佢呢啲咧都係送嘅嚇，零首付，然之後3900嗱呢啲嚇。因為點解我哋可以做到零首付？因為我哋現場嚇即時可以回贈係嘛？出邊咧仲有個生活露台啦，呢個洗衣機咧佢都係贈送俾你嘅嚇。啲家私咧簡單嘅一個家私咧都有贈送，好似呢啲係嘛？呢啲小家電啊嗰啲啊，佢都有送俾你嘅。咁出邊咧就有一個生活露台，我拍咗好多次嚇。不過係錦繡康城咧，因為佢嘅單價平啊，所以佢呢啲咧嚇呢啲嗱呢啲嚇唔係雙層嘅隔音玻璃，係單層嘅嚇。單層就係好輕啊呢個。咁出邊呢度咧嚇就有一個好長嘅一個露台。嗱呢個露台咧就係6米深嘅一個長度，然之後呢個闊度咧就係1.8米，呢度就係1.8米嚇。咁佢依家忙緊嘅，好似呢度咧，因為係臨時嘅示範單位，實際嘅景觀咧係冇咁靚嘅嚇，冇咁靚嘅，冇咁靚啊嚇。嗰個係臨時嘅示範單位，咁好似嚇佢都有送電視嘅嚇，佢呢度咧都有送電視。咁其實電視咧，你話好似小米啊嗰啲好簡單嘅一個品牌嚟嘅。咁入邊呢度咧，就係一個廁所啊。呢度寫住非交樓標準咧，佢唔係呢隻款，可能換咗一隻款俾你嚇，換咗一隻款俾你。咁入邊嘅嗰個淋浴間，你睇下，望下呢個空間感喺呢邊嚇，呢度咧就有一個房啦，就連接啱嗰個好長嘅露台，送埋嗰個衣櫃。嗱，對面呢間房咧就需要自己改嘅。呢間房咧，佢啲磚咧都係咁樣，到時呢度咧係打空嘅嚇，打空嘅，所以咧改呢個房可能都要萬幾蚊，因為你要鋪磚啊，你要封牆啊，你要封窗啊，可能都要萬幾蚊嘅。係喺呢個位置，你如果入住啊，咁你如果過嚟住咧，你呢間房咧，呢個門咧，你都要自己改啊嘛，係嘛？你都要自己改啊。咁入邊咧仲有一個主人房嚇，呢個係主人房嚟嘅，比較方方正正嘅一個廁所啦。咁再到呢度入邊啊，嗱呢度入邊啊，啲牆有架衣櫃啊，嗱佢啲衣櫃咧就唔係定製嘅，可能就冇咁靚，因為咧呢啲都係好簡單嘅一個裝修嚟嘅，一個簡單嘅一個交樓標準。晚接嚇，唔理係國際花城啊、錦繡康城啊，仲有東區嗰個指令天使啊，飄窗都唔可以拆，因為呢啲
係設計嘅問題嚇，呢啲又係設計問題。好似佢呢啲玻璃嚇，呢個玻璃好明顯都係單層嘅一個隔音玻璃嚟嘅。咁呢一套咧有啲低樓層係可以做到呢個零首付月供3000九。如果係嗰啲高層咧，咁可能咧都係幾萬蚊嘅一個首付，然之後月供4000到4000出頭嚇。有啲如果係高樓層係嘛，咁呢一套咧有一套新買98萬，咁其他可能110幾萬啊，其實都相差唔多，就睇你自己嘅一個預算。咁我哋依家再去睇另外一個則。咁我依家咧就喺呢個116啦嗰邊係96，嗰邊係143嘅嗰個臨時示範單位嚇。佢呢度啲風格咧，每一個集團嘅一個做嘢風格咧，佢係差唔多啊。呢度你睇下做得幾咁靚嚇，有水啦，有花啦，係嘛？呢啲花可能日日養嘅。咁我哋依家睇緊嘅咧，就係佢嘅一個臨時單位。呢一套咧就係116嘅嚇。呢個單位咧，我哋咧首期咧就係1萬可以上車嚇，1萬可以上車。咁一入嚟咧，不過佢呢啲交樓標準咧係之前定價貴嘅時候嗰個標準。咁依家嘅交樓標準咧就好簡單嘅嚇，呢啲圓關櫃已經冇咗嘅啦。呢啲地板咧都係普通嘅一個地板。之前呢個標準咧係17000嗰陣時嗰個標準嚇。咁望出去咧出邊都係花，所以我哋唔好俾呢啲示範單位誤導咗嚇，唔好俾佢誤導咗。然之後咧，呢度就係南北通透嘅一個餐客廳。南北通透例如話你比較中意呢個南北通透嘅，咁就比較適合啦。不過佢呢啲層高吊咗頂之後咧，就比較矮啲嚇，因為我1.78米，你哋可以感覺下係咪？咁好似佢呢啲層高咧，就唔會好似迪興嗰啲3.15米嘅嗰個層高啦。嗱，呢度望出嚟咧就係一個露台嚟嘅。佢呢啲咧用嘅係欄杆比較簡單嘅一個用料啦。呢啲係咪？咁然之後北邊嗰度咧仲有一個露台嘅呢度係餐廳啦，都比較闊落啦，係咪？都好闊落嘅。咁好似呢個單位咧呢個單位咧首付1萬，月供咧都係5000左右5000左右。咁呢度一樣嘅因為臨時示範單位望出去就好靚嘅一個遠景啦。入邊呢度咧嗰個廚房嚟嘅，廚房咧呢個廚房如果係佢咁樣嘅一個設計咧，就係新建套係有嘅，不過都係普通嘅一個品牌嚟嘅。如果佢依家呢個空間咧，你要擺雙門嘅一個雪櫃位咧，老實講咧係有啲緊湊嘅有啲緊湊嘅。呢度要做窄啲，你先擺到雙開門嘅雪櫃，因為佢始終係116咧，116做4房都實用嘅。其實呢度望過去呢度望過去，因為我哋依家咧係臨時嘅示範，我哋睇出去都係啲綠化，但係佢嘅實體樓望出去係點樣咧？係咪樓咧係咪對面嗰一伙嘅窗咧細房咧係咪？咁我哋係唔知道，所以我哋睇臨時嘅示範都係就有呢啲缺點。呢邊咧就係一個廁所嚟嘅一個廁所。嗱，佢依家咧呢個好似之前17000嘅時候就係呢啲好高嘅一個交樓標準呢個鏡櫃咧都做咗成塊牆。依家嘅交樓標準因為降咗價降標啦，發展商只有1年只有1/3，所以你可想而知佢嘅一個依家嘅一個標準。飄窗係差唔多，嚟感覺係如果冇咗呢個飄窗，其實入邊嘅空間都窄嘅，所以一定要有嗰個飄窗先得。呢度咧係一個兒童房嚟嘅呢度係一個兒童房佢係利用咗60嘅一個飄窗，所以你先有咁闊嘅一個感覺嘅。嚟過嚟睇下，佢呢度係飄窗嚟嘅佢呢邊係飄窗嚟㗎，所以我哋睇嘢咧要睇入邊呢邊咧，如果你利用埋飄窗咧，其實空間係好闊嘅，係好闊落嘅。咁對面呢度咧，哇！呢度係2個門對住2個門，喺風水嘅角度嚟睇咧，有啲人咧就唔中意2個門對住呢
呢個房佢都利用咗60嘅飄窗嚟嘅嚇，兒童房嚟嘅。呢個如果利用咗飄窗咧，其實都好闊落㗎嚇，都好闊落嘅。嗱，呢度有衣櫃啦。一般咧，我哋衣櫃做喺呢度做60啦，係咪？咁再入嚟嚇，再入嚟呢度就係主人房嗰個位置嚇。呢度主人房佢依家擺緊嘅係米八嘅床嚇，擺緊係米八嘅床。不過佢嘅床頭櫃咧，嗱，呢個床頭櫃好薄嘅嚇，好薄嘅。如果我哋正常嘅屋企咧，正常嘅家庭咧，佢嘅床頭櫃可能都要10公分以上啦。有啲好厚嘅，可能都15公分。你一擺咧就擺到呢度啦。嗱，所以佢呢啲係專門設計咗，專門設計過嘅嚇，類似係咁咯。咁入邊咧仲有衣毛間啦，同埋個廁所啦。嗱，衣毛間你睇睇咧，你嘅擺埋一齊，一人一個係咪？甚至都俾你睇睇用。嗱，呢個係個廁所嚟嘅，呢個就好闊啊！呢個空間好闊 ，OK 噶嚇。咁呢度咧，呢個單位一樣可以做到首付1萬，然之後月供5000到嚇。咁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就去WhatsApp或者微信過嚟睇現場啊。不過佢呢度咧就只可以睇呢個臨時示範單位。咁我哋依家去另外一個質素嗰度去望下先。我哋依家睇緊嘅呢一伙咧就係134嘅一個2梯4伙嘅單位嚇。因為之前嘅佢係2梯6伙嘅嚇，2梯6伙嘅。不過96啊、98啊、107啊嗰啲單位係一樣嘅，只不過有2梯4伙或者2梯6伙嚇。咁我哋呢個咧就係2梯4伙嘅單位，一入嚟咧就係一個入門關134嘅一個單位嚟嘅嚇。咁左手邊嗱呢度咧佢就冇飄窗嘅嚇，送一半則嘅呢個房。嗱，佢到時交樓標準咧嚇，睇翻清楚嚇，都係呢個感覺嚇，呢個感覺嚇，呢個感覺嚇。嗱，此交付狀態參考圖中所示，具體交付以商品房買賣合同為準啊，就係你依家睇緊嘅，唔係交樓標準啊，講實際啲係嘛？咁呢度咧就南北通透嘅餐客廳，哇！呢個好闊啊，我睇下佢呢個廳有幾大。4.240米。4.24，哇，都好闊喎，4.24， 134。嚟呢度望出嚟，呢度一出嚟咧就一個好長嘅露台，我睇下佢呢個露台有幾闊先。134。7.11啊，7.11都闊㗎。差唔多12個平方咯，喺呢個位置12個平方。咁呢套單位咧，首期咧就2萬蚊左右，然之後咧月供咧就6700。呢個餐廳咧就好闊落嘅，你睇下入邊仲有個廚房，感覺下。因為134咧，佢嘅質素咧始終喺呢度嚇，喺呢度。嗱，戶型咧就比較普通嚇。出邊咧仲有一個生活露台，可以擺下洗衣機啊嗰啲嚇，擺下熱水器嗰啲嚇，擺啲生活嘅一個嘢啊。嗱，呢度咧就係一個嗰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嚇，因為佢中間咧係有道牆嘅，所以咧雖然呢個廁所其實好大嘅，但係呢道牆好闊啊，好闊，所以咧感覺唔到呢個廁所有幾大嚇。嚟睇下呢個感覺嚇。睇下呢個感覺先。咁我哋隔離呢度咧，隔離呢度咧，呢個房咧就都係利用咗嗰個飄窗嘅，所以每一間嗰個樓盤咧，佢一定係空間最大化嘅，入邊係嗰個飄窗嚟嘅。如果冇利用嗰個飄窗咧，就冇咁闊。包括佢呢啲衣櫃佢呢啲衣櫃咧咁樣設計咧就。呢條撩空，呢度撩空，俾你感覺就空間闊啲嚇，空間闊啲。咁再入嚟呢個係連接啱嗰個7.1米嘅一個露台。嗱，呢個房其實好大嘅，不過佢依家啲設計咧，包括佢啲床頭咧都係好窄㗎，好窄㗎，好薄嘅好薄㗎。所以咧
好似佢嘅示範單位咁樣擺咧，你先有咁大嘅空間。你如果唔敢擺咧，冇咁闊嘅一個空間嚟嘅。嗱，呢度係主人房嘅位置，呢度係主人房嘅位置。哇！我睇下呢個主人房幾大先。3.548米，11.932平方米。嗱，11.9唔夠，唔包嗰個衣帽間嘅。咁呢度望出嚟咧，都係山山水水啊，都係啲水景，所以咧實體樓就冇呢個景觀嘅嚇。因為海港城呢度咧，佢賣嘅係位置，因為呢度咧有嗰個輕軌啦，未來咧都有地鐵㗎嚇，未來都有地鐵㗎。咁呢度靠近呢個珠海咧，就唔似嗰個錦繡國際花城，佢係純屬退休。咁呢度咧，你嗰個南海洋高速開通咗之後咧，你亦都可以去馬鞍島嗰度坐船。到時南海洋高速開通咗之後，大概搭車嚇或者自己揸車，應該10幾分鐘到馬鞍島嘅新碼頭嘅。所以喺呢個位置咧，佢係可以搭船啦，行深中通道啊，或者行港珠澳大橋，係多重選擇嘅一個位置嚟嘅。唔會好似國際花城。國際花城咧，你如果買咗國際花城，就一定會行嗰個港珠澳大橋啊。你行深中通好遠噶，因為國際花城去到馬鞍島咧，都會1個鐘啊，係咪？咁你1個鐘咧已經差唔多去到香港啊。所以咧如果對呢個錦繡海港城有興趣想做低首付嘅，又想喺中山同珠海嘅中間嘅，咁就 WhatsApp 或者微信俾我然之後過嚟現場睇。因為咧呢度咧佢交通始終方便啲一樣有香港直通巴嘅一樣有香港直通巴，多重選擇啦，可以過嚟對比下然之後低首付一樣可以做零首付或者首付1-2萬蚊，好多質素都可以做。咁呢集視頻就到呢度，如果大家中意嘅頻道，可以分享出去俾你嘅朋友知道。拜拜。